老師佢哋有冇瞓醒？你覺得今日點樣點評呢一班學生咧？有睡醒嗎？應該瞓咗6個鐘左右，未夠8個鐘。哦，阿 Om 咧覺得佢哋今日夠唔夠大聲咧？เสียงดังพอหรือยัง รู้สึก即係你ทำไมรู้สึกดีใจมากวันนี้รู้สึกว่า energy ทุกคนเยอะกว่าเมื่อวานมาก 我覺得好開心，覺得大家嘅 energy 多過尋日好多。哦，你放心啦。แต่ใครมาเป็นวันที่2บ้างเมื่อคืน邊個第2日嚟嘅舉手？呢個天嚟嘅主數。陣間就唔凍㗎啦，佢哋會陣間嗌到個場好暖啊，同埋好快就會大家 warm up 咗㗎嘛，所以你就冇咁凍㗎啦會。係啦，你哋咧，你今日有冇啲咩想趁呢個 rehearsal 嘅時間同我哋溝通一下㗎？3點早上好，3點早晨 morning video call 啊，係咪啊？佢哋未瞓醒喎，好似又真係。เหมือนทุกคนยังไม่ตื่นเลยครับ 哎呀，但係有問題想問㗎，係啦，即係因為我哋好想知道一樣嘢先嘅，就係到底你係點樣知道我哋講緊非常之呢一樣嘢咧？我剛剛不知道我們在講咩。因為咧要講咩啊？我邊知嘅。非常之 very 啊，แบบเลิศเลยล่ะ我不嬲都知道你哋講緊啲咩。I know you guys。咁係咪可以教阿安講一句啊？你會教佢講非常之乜嘢咧？如果係嘅話，今天的狀況你會教他說非常什麼嗎？非常之愛你。วันนี้รู้สึกยังไงบ้างกับ2ชุด掛住。非常之掛住，非常之掛住，掛住，非常之掛住。怎麼辦呢？อันนี้เข้าถึงปากฉันแล้วนะ怎麼辦？哦，怎麼辦？所以就冇班係佢嘅呢個成日講嘅口頭禪。點算啊？真係點算好啊？咁樣得唔得㗎？很親密，怎麼辦？我也很可憐，怎麼辦呢？咁樣。哎呀！我哋好似而家成咁 yes 做到啲。你哋咧，你仲冇啲咩想睇㗎？而家呢個 rehearsal 嘅第3輯嘅時間。แฟนๆอยากดูอะไรอีกไหมครับ 你咁靜嘅，你今日做咩？係咪未係整 show？ 你哋想走啦已經？唔係㗎嘛，係咪啊？食咗飯未？食咗啦。So sometimes we need some time to like ice breaking. Ice breaking first and then talk. 真係㗎，但係我哋 ice breaking 個時間好似 We have 1 more minute left. 係咯，我們只剩下1分鐘嘅呢個破冰時間，你要唔要快啲融咁啲啊？咪聖誕過咗咯喎，聖誕節已經過啦，個冰融晒啦，劉德華都出緊嚟啦。對啊，劉德華都快出來了，你們還在破冰啊？有圓形係圓形個零食係啲咩啊？大家好想知，你揾到未啊？Oh, do you know that she missed a snack? She's finding a snack, but we all don't know. Do you know? 係咯。ขนมที่กลมๆของผู้หญิงคืออะไรสรุป？係咩嚟㗎？其實嗰個圓圓嘅零食係咩嚟㗎？ไข่ปะไข่
ต้ม 係咪雞蛋ไม่ใช่ 烚蛋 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เหรอ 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 โชคเคอรี่เหรอคล้ายๆมันไหซ่า อ๋อ คืออะไร เป็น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ครับ 哦，ช็อกโกแลต係細包係貴。 OK OK，我哋明㗎啦，係啊，我哋而家翻去一齊揾個題罩，但係好似冇喎。得㗎啦，有啲嘢我哋翻去揾下就會有啦。哎呀，邊個執落班啦？哎呀，接班啊！係咯，你哋，我哋去揾翻天神嘅秘密先啦，請你哋翻去。